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玩唔係玩，係教你點樣喺呢個 Book and Shop 呢個超市購物 RP 做公司嘅。咁如果咧，假如你睇到呢部影片嘅話咧，應該係得訂閱者睇到嘅啫，可能 I don't know。咁我先入翻我個副賬號先。我先用翻我個副賬先，用翻我個副賬號先啊！因為其實我主賬號已經搞咗啦。你等我一陣下。喂，唔係喎，我電腦係壞喎。嗱，我呢度 Best Pick 呢個掣，佢都係冇變過，所以我翻喺場面嘅先。咁當然我梗係唔會 show 俾你睇啦，梗係唔會 show 俾你睇呢個係咩嚟㗎啦嚇，我密碼。好啦，咁我就搞掂啦嚇。你唔好理呢位仁兄啊嚇。首先我呢個冇入過嘅，所以唔好出講啦。BLOXN Shop， 請你一定要入咗個遊戲先啦。咁首先呢，撳個圖畫，總之唔好撳住呢個掣先嚇。你先撳呢個 Book and Shop 呢一個先。咁我今日咧都會順便教埋你點樣揾晒所有蛋嚇。咁佢咧係話入去佢個群組，咁群組要點入咧？跟住唔好撳呢個掣，絕對唔好撳住先。Before 如果你想做嘅話，撳呢個 Book and Shop Name It， 跟住撳落去，跟住呢度會有個社群兩個字嘅，咁加入社群即係群組嘅意思啦。跟住我就入咗去啦，咁我哋就做緊第一樣嘢啦。咁第二樣嘢落去睇下佢做咗啲咩遊戲先。呢個係推廣，呢個係成為員工，呢個係我唔知咩意思。但我哋要撳黃色嘅呢個成為員工，跟住撳落去，跟住就撳落去，佢等陣會傳送翻另外一個 server 俾你噶啦。先撳落去呢個藍色嘅掣，你會發覺其實係一個好多音樂嘅地方啦。咁而家去咗申請中心，撳個套用先。應該係羽球98，即係 fish 98，應該係學徒。係商業工，呢個應該係自由作答啩。Blocks and Shop 應該就係咁啦。不過其實下面嗰個同呢個都冇咩。呢個係櫃台上啊，呢個 off dirty 應該要咁樣，係 off duty 呢個掣啊嚇。你咧要撳呢個，你要唔好你嗌呢個係冇用嘅，你唔可以嗌我要離職嘅大佬啊！大佬我要離職，如果你係話我要離職嘅話，一定唔係好好啦。你係直接，咁我撳呢個啦。在聊天室 off 命令，跟住我會咁我話係試嘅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。唔係喎，你可以小店同學接受訓練啩，跟住咁提交。我而家喺度處理緊，需要等一陣先。咁如果你 pass 咗嘅，即係你已經成為咗員工啦。跟住你去咗首頁入去係啊，佢呢個叫做申請中心嚇。What the hell？ 翻先，傻咗，我
等一陣先飛落去 Books and Shops。咁而家咧就係話我點樣揾晒啲蛋。大廳有一個，跟住街上面有3個 ，and then 商店入面係有8個嘅。咁你快啲 skip 咗佢先。因為我係整主帳號已經整咗，我2個都整咗，所以我先拍片啫嘛。快少少啊，大佬！366啊，嗱，如果你一到366嘅話咧，你一定係好難噶啦，係即係你撳嗰嘅話就冇用噶啦，係超冇用噶啦。我先食住嘢先嚇，等到佢係啊。你知道朝鮮人體碳基屏幕到底有多？再錄多一次啦，佢。跳過音法咧要早啲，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我係 stealth 係冇錯啦。呢個係 stealth 咁你應該有個卡嘅，但係你係唔知點解，但我係唔知點解你冇咗個收銀卡。咁咧，我會教晒所有嘢嘅。咁咧，你咧，如果你係食客嘅話咧，嗱呢個咧，記住，呢個係唔接受現金得卡嘅，呢個接受現金卡同埋都唔知乜鬼。OK，我哋揾到第一個蛋啦，不過我哋唔執住下。我哋先去大廳嗰度揾一個先，因為我而家係 staff 啊嘛，所以我係 teleport 咗去 teleport 去咗個另外嗰度。咁咧呢個遊戲咧係同香港好似，唔好問我點解佢係 HKD 啊嚇。等轉右呢度嗱呢度有一個蛋，跟住去街上面，跟住喺街上面仲有3個蛋。呢度垃圾桶隔離有個蛋嚇。唔知啊，唔知點解要放喺垃圾桶㗎，有少少隱蔽，揾下先，你揾下先得，冇路啦。呢度唔係垃圾桶嚟嘅，我以為啱啱嗰個係鞋嚟嘅，因為其實係個蛋嚟，幾似鞋喎。其實佢整得。咁現金你要喺邊度取咧？首先你一定要係訪客或者 customer 先得㗎。係啊，呢度有個蛋啦。你一定因為咧，我呢張 Stealth Adjust Card 咧係入唔到㗎。咁呢度有一個雞蛋啦。記住你咧呢個，如果你係 Stealth 嘅話咧，咁你係唔可以入到，你係入唔到去嘅。你係入唔到去嘅。你要離職先得嘅，先有嗰樣我哋要嘅嘢。咁我哋入翻去先。有啲人係上咗嘅，亂晒龍噶咯喎，我呢度變咗冰蛋，但我之前見到嘅係火蛋同冰蛋，佢呢個變咗彩虹蛋。彩虹，你哋唔好誤會係咩屎嗰啲嘢啦嚇。跟住呢度啲馬尾咁長，係啊，呢度都有一個，我食咗唔小心，係啊。買嘢你就一係就撳落去，一係就撳 E 就搞掂。手機iPad 嗰啲就撳落去啦。手提電腦嘅話就係撳落去一個，係撳個 E 或者你撳落去呢度。跟住我哋揾下呢度，呢度好似都有，但係佢係每個位都有一個，唔一定。嗱，呢度有個蛋啦，咁我一定係唔跟順序嘅啦。我睇到啲蛋就會執嘅。我先睇我哋而家先，10個啦，呢度好似有一個啦，我哋七身點嗰度都有一個，呢度全部都唔得。我而家要再揾下先。我有啲forget咗拉屎嗰個，我已經唔記得咗拉屎嗰個到底放咗去邊。我尋日先玩完嘅，
我尋日係揾晒啲蛋。係咪呢？呢個唔係，呢個好似蛋。係蛋啊，黑蛋嚟嘅。OK， 搞掂啦。你殺死你彩蛋2025威槍。OK， 咁啊搞掂咗 egg hunt啦。咁我今日一次過要講嘅都講晒㗎啦。所以冇錯，祝你。咁咧嚇。咁希望咧咁啊，祝你好運啦！